對唔住，對不起，我唱錯咗。我唔係特登㗎。有啲唔開心，有啲完美主義者，對唔住，好似做錯咗一件事。收音咁好，我聽日一定會唱，我聽日一定會唱。我想講，好似唱得好難聽，因為我冇試過帶 AirPod 唱歌。我平時都係齋唱。要打多一場手成。我想做一件事，就想佢做到最好。我唔想係是但咁樣完成佢。我唔想，我不想，我想把這件事情做好，但是我沒有做好，所以我明天還要再唱一次。我聽日再唱多次。第三場冇贏，要打開鋪手成。咁我哋高啦，我而家青銅3勝，打多一場。Hello， 說問3問題可以嗎？可以。好，一會兒見咯。一會兒見，逼得太緊。我唔想我做事係咁樣，我唔想。我覺得做得唔好。我哋開始呢一鋪新嘅開始啦，我哋開始啦。多謝 VIMBB 嘅星光真愛對嘅。我下一次一定會唱得好聽。藍營對面好似好勁。滿展館 ，Oh no！多謝星爺嘅為你閃耀，多謝 iPhone 嘅萬丈煙花，多謝 iPhone BB。你再警告我啦，我懶得理佢。爆展館真係爆展館。點解會咁難打？多謝火 BB 嘅 kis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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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kiss。我對面嘅 fans 係我嘅唔知幾多倍，係我嘅10倍。我唔係啊，係10倍啊。大佬不在，對面大佬在。我哋有 BB 但係冇大佬。我哋全部都係 BB， 自己有幫自己有。我仲爭啲咩？我仲爭少少真愛玫瑰同埋這個明珠，我都有滿展館啦。多謝火 BB 嘅 kiss kiss。嗱，依家咧唔想，我哋要打加成，我哋唔可以放過呢個加成。對面應該係有實力嘅。我哋依鋪好似有 double， 唔係首勝有加分，加得多嘅話，我就可以升段位啦，我就可以瞓覺啦，可以瞓覺啦。多謝 BB 嘅小心心，fans 幾多唔重要，大細展館滿先恐怖。咩叫大細展館啊？我淨係知，我知啦。你講緊上面嗰一排係大展館，跟住下面嗰一排係細展館，係咪啊？但係點解我嘅展館淨係得一行嘅？點解嘅？求教我，可唔可以教我？原來係咁，你起身㗎。唔怪得知啦，佢有2行，我淨係得1行。我哋過下呢個 PK 值，我哋打下呢個加成時間，我要轉正先得。咁希望我轉正嘅時候，我都有呢個大細展館，我都係咁樣嘅門嘅。我就可以打住波子落車啦，可以瞓覺。多謝 LL 點 like， 多謝 LL。多謝海虎 BB 嘅星光真愛，多謝海虎 BB， 多謝海虎 BB。我又多咗一個展館啦，好似我哋仲爭226嘅 PK 值，即係幾多？即係要送啲咩啊？就可以過呢個加成啦，我哋就要成功啦。多謝我 BB 嘅波子一家，啵啵啵啵，借個唔該。LL 駕到，借個唔該。多謝 LBB， 多謝我海富 BB， 多謝愛你哋，愛死你們啦 ，love you，love you so much。我哋依家係加成時間，如果嗰日咧遇到嗰班搞事嘅人，你哋喺度就好啦，就有人保護我啦，就會係認真拿捏的手。
多謝 VIMBB 放煙花，多謝 VIMBB，多謝放煙花啦！我琴日冇睇到煙花，你係咪請我睇煙花？多謝 VIMBB。我嘅喉嚨好痛啊！點解喉嚨咁痛㗎？點解嘅？Oh no！多謝春秋嘅關注，呢個加成我哋都冇晒，係咪要滿展館先可以轉正？好似係，我只要段位好似到咗一定程度之後，我就可以唔使搞嗰個咩新主播成長型定係咩嚟嘅嗰個嘢，好似冇咗之後，就好似有大細展館，就可以咧有兩個之後落車。我第一次試咧到咁夜仲有100幾個人喺度，我而家好驚啊！多謝 Nika 嘅關注 ，Hello 冇。我哋要守家啦，掃家啦，保護我哋嘅家，好似要2次滿展館，真係㗎？咁我幾時可以完成？咁我咪一直都係咁樣。咁唔緊要啦，細展館就細展館啦，可以滿都好勁啊！可以唔滿就好勁。守家啊，對面超有實力，對面有3個超級無敵高登。點解佢呢個歌有啲聽唔明嘅？因為我前面一直同大家講嘢，冇去打 PK，所以就會不斷推流俾我。哇！有112分，多謝我 VIMBB， 多謝 iPhone， 多謝 VULL， 多謝海虎，多謝火鍋 BB。Hello 主播 Hello， 你问吧。我想一下，直播了多久呀？1年半了。1年半了。你觉得做主播最累的事情是什么？最累的事情有时候应该是怪自己的一个急功近利吧，我觉得。自己急功近利。哦，明白。那你觉得自己最吸引就是观众的是哪个点？哪方面？对，哪方面？对。你说哪方面我什么关注？直播吗？对，就是你觉得你最吸引观众的是自己身上哪一个点？就我一直在做我自己，从未变过。非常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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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不是问完了？行，主播一路长虹，拜拜。好，一路长虹，拜拜。玩得開心。哦，佢講急功近利。哦，我以為佢講嘅係咩話？少咗佢話3條問題，不如我哋等陣再去打多最後一鋪啊！咁啱好4點落車瞓覺。4點，我哋贏咗問題，你音樂係幾多？我哋好似有啲衰啊 ！Hello，iPhone 你咁衰㗎？問人哋依個哦係喎，依家10月份開始要交稅，要爆出嚟咩啊？你要做咩啊？咩爆出嚟？什麼東西爆出來了？謝謝我哥。Hello，美女。嗨。你有才藝嗎？我是粵語主播。哦，你是廣東地方粵語推行大使主播啊？是嗎？我不知道哎，有這個東西嗎？那我們過成真心話好不好，美女？可以啊，可以。那結尾呢？結尾就盲盒吧，就贏了就獎勵對面就安排聽指揮。好啊。OK。他們講粵語的怎麼像？還沒開始呢，寶寶們還沒開始呢。我 cos，哎，感謝我小度，感謝啊，感謝。我先避咪有啲嘈，我先避住個咪先。多謝少少嘅關注。好啦，最後一鋪5分鐘咧，我就可以講幾句普通話，答幾句真心話，跟住就可以落車。多謝 VIMBB 嘅煙花，多謝 VIMBB， 多謝 iPhone 嘅煙花。2個人都請我睇煙花，不愧係我嘅 BB。愛死你哋啦！今日有人接我落車，好幸福啊！
大家點緊展冠定係乜嘢？兩個人咁這麼心有靈犀。我哋問啲咩啊？哦，問金狼送嗰個888，888係咩嚟㗎？888係咩嚟㗎？888咩嚟㗎？是什麼 ？Hello 主播 ，Hello，好幸福有得展冠啊！你今天的音量是多少？我今天音浪是1開頭。1開頭你排幾排？直播多久了？可以。我直播幾個月了。哦，JoJo，我要先輩 JoJo。啊？什麼？3個月？我沒變啊，我真心話沒變啊。啊！佢同我講嘢。感謝我小度啊！等會兒我將為簽票榜，我將為簽票榜。佢同我講嘢定同邊個講嘢有啲嘈，我唔理咁多住，嘈死啦！仲不如唔好開呢個咪同我互動啊！真係噶，真係噶，真係噶。Hello，你幹嘛呀？啥？我們不是玩過程嗎？你講粵語我怎麼聽得懂？我不知道你在跟誰說話，我以為你在回。你不是玩過程問問題嗎？你問不問？你不問我走了。什麼？我以為你在跟下面說話，我只問了你一條問題，但是你回了3句話，咁搞笑嘅。佢同我講嘢，我問咗一句說話啫喎，咁搞笑。唔通我錯？唔通係我錯？我唔係淨係問咗佢一條問題啫咩？跟住我問係咪同我講嘢，佢又唔答我。Hello YSA 個 YSK 多謝關注。唔通我真係有錯咩？我想講，我淨係問咗佢一條問題，我問佢音浪有幾多，佢答我佢答我一字開頭，anyway 完噶啦喎。跟住我諗住問佢下一條問題嘅時候，佢已經同大佬講緊嘢咯。我想講，佢真係同我講緊嘢咩？係咩？佢真係有答我，我聽到佢講嘅，佢同佢個大佬講嘅係真嘅，唔係假嘅咯。淨係聽到呢一句說話，我聽到佢有答我，佢話今日一開頭，但係佢冇答我後面所有嘢，佢真係同我講緊嘢咩？同埋佢播直播3個月，我淨係答咗呢2條，問咗2條問題，跟住佢答咗呢2句，唔通係我真係普通話有問題？係我普通話有問題咩 ？Hello JIMMY，歡迎加粉絲團。有啲懷疑人生，佢答咗，跟住我都以為佢跟住同粉絲傾偈，我都係啊。我問佢今日音浪幾多，佢話一開頭，跟住我問佢直播幾耐，佢話3個月。佢有答我知，但係咧，佢後面嗰句說話，佢好明顯唔係同我講噶喎。吓？跟住我就聽到佢講一句，係真嘅唔係假嘅，跟住咧係同下邊人講嘢，我以為佢講緊啲乜 ？Sorry 啊，可能真係我錯，真係好奇怪，我真係要關咪啊！以後唔好同我玩過程，我唔玩過程，又冇得加分，又亂掉。Hello 主播 Hello，咱們過程不玩了，這位聽指揮吧。這位盲盒吧。係咯，佢同時同啲 fans 講嘢，又同時同我講嘢，我點知佢邊句說話同我講咩？戇鳩噶，好彩你哋唔明白我，搞到好似我冇禮貌咁樣。咁其實我真係唔知佢同我講緊嘢啊嘛。好啊，咁真係拉屎噶，因為我關佢咪之前呢，我係聽緊佢講嘢嘅，我係聽到佢同下邊講嘢之後，我唔知問乜嘢之後，我先閉咗佢嘅咪。我唔解釋啦，就咁先啦，我不解釋了，解釋多了就有點奇怪了，我不解釋了，我唔解釋啦。
咩為你一啖？你講緊咩？係咪名字？冇名字，算了算了，都不容易，算了算了。好啦，真係最後一鋪啊！啱啱搞到我嘅分都未加成。咁我係真係唔理解啊嘛！我唔知發生咩事，突然之間好似爆火喉咁樣，好似食咗槍藥咁樣，點樣答你啊？Hello Jojo，我答唔到你喎，好似真係做錯嘢，但係咧，咁我真係好奇做咗啲咩啊嘛！咁大家聽到有分，即係有分咩？啱啱冇見到有加分嗰個值，多謝 VIMBB， 多謝海虎，係都唔使發脾氣。今日做咗第2件壞事，好似乜嘢都做得有啲唔好咁樣。我究竟做緊啲咩？個十票佢走路咧一樣有。你點解仲明過我嘅？真係要求救喎！咁明，你快啲入粉絲 group，唔好咁諗可能奈何。我唔想將一件事做成咁樣，即係如果我有錯會認咯，但係我啱啱係真係唔知啊嘛。咁佢突然之間爆火後，好似食槍藥咁樣，咁我梗係要問明白點解？Why？但係唔係你可以控制得到，咁啊係脾氣啊，發生嘅事我都冇辦法估到。我同我嘅小住2年幾啦，哇咁幸福，咁幸福，咁幸福！我玩咗幾個月啦，見多咗，係佢問題就得啦。係佢問題就得啦，唔係我問題就 OK 啦。用語音輸入，語音轉文字，語音轉文字就可以識別出來。那個如果你是要學粵語拼音的話是很難的，所以我們會節省時間，直接語音輸入。好，仲有1分鐘，1分鐘我可以落車啦，1分鐘，1分鐘。KPL Chunky 嗌食學到啊！我想講讀呢個嗌食咧，好有啲似讀客家話嗌食嗌 hell。你哋覺得似唔似啊？你鍾意肥仔定係瘦仔？吓？我冇見過你哋，我點會知鍾意肥仔定係瘦仔咧？肥仔咧有一種咧係肥到我覺得好有安全感嘅，瘦嘅咧我又驚佢太瘦，似個骷髏骨咁樣，咁我梗係驚啊！我鍾意食我嘅姜濤算啦，沉落海都浮起身嗰種算啦，真係算啦。你覺得你算唔算甜？我覺得我算超人，我屬於百變小櫻。佢沉咗落海會浮起身嗰種，你覺唔覺得有啲誇張啦？有毅力減肥嘅，咁你好勁啊！鍾意收兵買馬。好，多謝牛王解毒片嘅天狼之夢，周柏豪、姜濤，我2個都唔揀你哋得唔得？可以嗎？可唔可以揀你哋啊？可唔可以啊？我唔係好似，我根本就係嗱，返學就放學之後咧就播俾大家睇，跟住氹你瞓覺。Hello，就氹你瞓覺，跟住仲要幫你哋解難，就是解難題。跟住咧就咧就大家將我等埋一邊，跟住氹自己瞓覺，何時落到這首唱？除咗要 AirPod 佢先。
聽日下晝有英文。聽日下晝有英文堂。何時來到這首唱，呼死在你的手上，風化如瓷器一場，為容任你瞻仰。係啊，我想講呢，我今日剪嗰個打波嘅片啦，跟住我叫我個 friend 呢聽嗰個音樂，跟住我哋嘅 AirPod 呢就一人一半啦。女仔嚟嘅。跟住咧，佢咧就冇拎穩我嘅 AirPod 啦，跟住就將我嘅 AirPod 由嗰個垂直電梯咁樣一路咁樣由啲最上面碌到最下邊，發爛渣！我要換一個新嘅 AirPod 啦，佢已經咧壞到冇得再壞啦！我唔識英文啦，買咗3帶。真係㗎，求下我老豆幫我買，求下佢幫我買。我好乖啊，邊個啊？我好乖㗎。1299到1399。我連跌2褲已經入洗衣機。咁你真係遺傳，即係同你嘅外婆一樣，有啲傻豬。唔好啦，佢偷偷地幫我阿哥換17。咩係輪到？靚女搭摩托車摩咯。唔搭摩托車，我今日有人攞波子接我落車，我一啲都唔羨慕。今日唔搭摩托車嘅，我平時行路，今日搭波子，幸福嘅孩子。多謝關注啦，我要落車啦，有啲面紅耳赤啊！依家有啲咧要瞓覺啊，如果唔係咧要屎啦。真係要屎啦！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啊！得閒就吹過，你哋咧唔好俾我喺其他靚女直播間見到你哋啊！好熟你哋 ID， 我而家超熟你哋 ID， 注意啊你 iPhone， 注意啊你啊 VIN， 仲有火鍋啊！你哋小心啲啊，唔好俾我捉到你哋，同埋呢個 ULL 唔好俾我捉到啊嚇！海虎，不要讓我抓到你們。12999收檔。你講 iPhone 17啊？捉咩？我話唔好俾我喺其他靚女直播間捉到你哋，捉到罰2倍，你有所謂 ？OK， 捉到罰2倍，好，太主呢個好，呢個可以好，唔好俾我捉到啊！好容易捉到你哋㗎。而家咧我要 cap 圖為證，捉到食一啖。我小豬返咗屋企嘅。